好，各位同學睇下 DSE Physics 啊，Paper 2 E3 Energy and Use of Energy 2024年嘅第7條啊。In a particular 嘅 day 啦steady wind of speed 啦8個 meter per second 啦，blow normally to a wind turbine for 12 hours while for the rest of the day the wind speed is too low for operation. The maximum energy generated that day is equivalent to a day with a steady wind speed of 咁多 throughout the day。OK 呢個問咩啊？咁咧呢個就係、其實一日裏邊其實咧就淨係有其中12個鐘咧咁佢就可以有呢個穩定地8個 meter per second 嘅風OK 咁而其他時間咧 OK 即係另外12個鐘啦另外12個鐘咧就太慢啦 OK 就個wind turbine 咧就運作唔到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問你，咦？咁即係話其實等同於我全日係 steady 有幾大嘅 wind speed 啊？咁 OK 咁即係如果純粹估嘅話，咁就變咗咦，12個鐘係8，咁係咪即係24個鐘係4啊？咁樣去推斷，咁就會錯咁因為我哋要睇翻條式先咁條式咧其實應該係formula sheet 會俾你嘅。咁其實就係 maximum KE generator maximum energy generator 啦擺一個 wind turbine。OK 咁就因為1/2 Vol A V 3次係啦，咁個 V 係3次方嚟嘅。OK 點解 V 係3次方？咁呢度詳細點樣 derive 佢咧？咁就唔講啦。咁就大家可以睇翻大家嘅學習嘅書啦。咁其實就應該會有噶啦。OK 咁就我哋睇翻嘅就係呢度咧點樣計算？咁其實就係因為佢話等同於全日嘅幾多啊嘛。咁我呢個就有牽涉到個時間嘅，係咪？呢度有12個鐘OK 咁呢個有牽涉到時間，咁就係佢轉動咗幾耐時間，係會影響咗究竟佢可以 generate 到幾多 energy 嘅OK 咁就係啦，咁呢個係咩嚟？呢個唔係好啱，呢個唔係 KE maximum，呢個係個 power maximum，sorry 係咁呢個就係個 wind turbine 個 maximum power output 嚟嘅，maximum power output OK 咁但係我哋如果計算翻12個鐘，咁我就當然係再乘翻個時間 time t 俾佢咯所以啦，我哋可以乘多個時間俾佢，呢個乘多個時間俾佢，咁呢個就係 total 個energy generator 啦，maximum 嘅 energy generator 啦。OK 好啦，所以依家就係我兩個 situation 就係佢有翻一樣咁多嘅 energy generator咁就但係啦，依家就話我想睇下平均地，即係24個鐘有幾多嘅 wind 吹過3次，乘翻個 time t， 等於翻嘅就係我究竟要幾快嘅 speed。OK 係啦，咁你見到其實冇其他嘢咧係冇變嘅即係咩咧？就係1/2都係一樣1/2啦。Vol 嘅個 density of air 都一樣咯。A 係嗰個滑過嘅嗰個 area 幾闊咯。OK 咁所以其實最重要係咩咧？最重要係因為個 V 係3次方嘅啫。最重要係個 V 係3次方嘅啫。今次嘅時間係12個鐘，佢有限8個 meter per second。而家我想知道新嘅 wind speed 應該幾快？行嘅幾耐？行嘅24個鐘，一個 full day。OK，咁所以其實冇乜特別嘅，就係 V 嘅 V prime 嘅3次咧，就係8嘅3次除翻2啊。OK，咁所以我呢度再將佢剔埋個3次開方，咁所以就係8除翻開方3次。OK，係啦，咁呢個都一樣撳機得出嚟嘅答案。OK，咁點撳？咁即係計翻個開方3次啦，2嘅開方3次幾多？OK，咁就再將佢8除翻佢啦。
咁就係6.34啦。0至3 4 9 6.35啦。OK，6.3啊，呢個 A 啊。